好合理嘅事嚟喎，冇咗神經係啫嘛，成班又係。係啊，你真係你講起流馬車，喂，你講流馬車，我真係好佩服啊邊個 Baby John 啊！啊！阿蔡漢益啊，係嘛？嗯，喂，真係好犀利喎！而家咧，即係而家呢個嗱呢個以武字頭嚟做呢一個嚟開台啊，係嘛？嗱，計我哋冇格仔之後咧，而家有個叫做武警心，武警心而家好紅喎，甚至乎咧而家就俾呢個乜嘢啊？就俾各大網台啦嚇，即係爭相咁去訪問喎，好犀利喎！咁啊，首先啦，我見到啊，香城影畫又有啦，係嘛？咁啊，仲有呢一個即係呢個試當真又有啦。試當真今日又即係佢又有一條片咧，又係揾咗呢一個，即係又喺度扮演咧，就係俾呢個武警心去訪問啊，係嘛？嗱，你見到啊？嗱，呢個武警心就呢個 cross， 即係同埋陳蝶走去即係踩場啊，即係呢個係。咁然之後，香城影畫又上咗去啦，係嘛？好紅喎，佢哋係嗱，我就真係其實我嗱，我哋都睇過啦，係嘛？哪一天我們會紅入邊咧？點解而家咁爆咁多人睇？嗱，多數都係僆仔睇啦，係嘛？即係呢啲年輕嘅網台，即係無論係即係呢一個講香城影畫又好，講呢一個無記電視已經 out 咗啦，其實係。無記已經 out 咗啦，同埋試當真都好多後生仔睇啦。咁但係咧，即係好辛酸一樣嘢啦。尤其係我見到試當真啊，最新呢條片啊，係嘛？哇！咁啊就你見到阿邊個啊？即係阿武警心佢哋阿媽好似冇去到喎。就講到喎，即係而家咧就呢個成個呢個試當真啊，好似好頹廢咁啊，成間嘢得翻佢哋兩個等執咁樣樣啦，係嘛？又講到話即係俾人哋追債啊，有剩啊，又見到阿媽喺度啊，咁啊即係呢排你係睇呢個哪一天我們會紅然之後阿許賢就話花無百日紅，又精神失常咁樣樣，喂呢個真係咧，我覺得即係其實你睇成套劇啊，係嘛，即係網台係真係花無百日紅嘅喎，真係。你話而家企得最硬嘅，去到而家咧，喂超過10年都企得好穩陣嘅，有幾多個啊？以前有咩唔知咩公子係嘛？有係咪即係你五公子姜嶺樂嗰啲咧，係啊。咁然之後阿邊個咧？你有邊啲咧？有邊個可以企得咁硬咧？咁有嘅阿邊個成功轉型嗰個叫咩咩仔話唔記得咗。明仔嗰啲咪企得好硬咯，係嘛？喂，你無記啊都一時無兩啦。而家點樣啊？而家係。嗱，你睇上埋市添，上完市之後咪懟落去咯。上埋市添，你而家佢日均嘅點擊率啦5萬幾，已經俾咩啦？已經俾試當真爬頭啦。咁試當真爬頭已經係勁唔勁啊？係嘛？即係嗱，香城影畫咧，好多人講，但係其實佢日均嗰個點擊率都唔係好高啊，2萬5嘅啫。咁即係話咧，即係而家3大台嚟講啦，即係3大相類似嘅台啦，係嘛？即係可以。係喺呢啲主流媒體或者電視台嘅手指罅裏邊，話揾到啲藝人翻嚟，然之後去開台呢一啲咧，就而家後生睇嘅主要係呢3個，其實無記都係 out 咗啦，其實真係。咁但係，哇！你話試當真好紅啦，係嘛？8萬1，喂，原來我哋仲多過佢8萬2，其實係。咁但係我哋出片密啊嘛，嗱，始終咧，即係嗱，我你話好多人睇佢呢啲片係。但係咧，就如果你話講咧個成本效益咧，好似呢個咩哪一天我們會紅啊？你講呢一個呢個武警心啊，成日喺度度橋，成日諗住拍片就唯一啲你話拍到紅嘅都係啲抽水片係嘛？哇！諗爆頭，你先至可以諗到一條咧，你先至可以做一條咧2萬幾 hit 嘅呢啲咁嘅片啊係嘛？哇！大佬真係好慘嘅，其實就係、但係喂，點解我哋即係其實我哋真係本小利大，即係我哋純粹睇新聞，又唔會諗咁多嘢，又唔會 involve 咁多人啊，係嘛？但係你最本小利大都不及咧，即係嗰啲一人網台啊嘛，一人網台。日間頻道嗰啲啊，日間頻道啊，河馬台啊，成日講緊，同埋無良軍師咁樣樣啊，係嘛？
嗰啲咪犀利啦啊！即係你而家講啊，你一講呢一啲呢話講呢啲台咧，又話乜仔係撲街啊，又話阿大 J 一個人，但係佢有製作嘅。你去到咁上下嘅規模嘅時候咧，嗱，如果你唔係好似我哋喺度坐喺度講時事，喺度評論嘅話咧，你係要一 team 人去幫你做製作嘅，我哋都要之後剪翻出嚟，然之後砌翻唔同嘅 topic 俾你睇翻咯。好似今日咁啊，係嘛？無良軍師係勁，佢勁喺邊咧？你好多人就對佢又愛又恨喎，你知唔知無良軍師啊？佢講嘢，喂，講啲無聊話題啊，即係你話講追逐河馬係嘛？阿李隆基啊，然之後可以做咁高 view， 佢係唔怕呢啲人無聊，但係佢掘得好深啊嘛，即係佢啲嘢係無聊嘢嚟噶，但係佢掘得好深啊嘛，佢 present 又 present 得好啊嘛，即係如果你有一樣嘢你係唔嫌無聊，去專注去做，有啲即你就可能係突圍而出嘅喎。呢個世界係，即係有啲人就覺得，喂，如果我講啲花生嘢，屌佢講啲八卦嘢，佢自己本身做嘅時候個態度都好輕率，都好輕佻，你都唔會認真看待，咁啲觀眾點會認真去聽你呢？其實觀眾最後尾都係講誠意嘅，其實有時係嘛？咪即係好似以前咁樣啦。喂，我哋以前即係喺花生台啊，原本都想做個節目叫做係末路炒花生啦。點解爛咗尾啫？啊，點解爛咗尾啫？越嚟越耷啊嘛，大家都覺得即係呢啲嘢好無聊。唔係，因為其實你就算講無聊嘢，你都係用一種好無聊嘅態度去做啊嘛。唔係，我哋係蔑視呢啲話題嘅，調翻轉。其實我冇蔑視嘅，其實我冇蔑視嘅啫，其實係。不過問題就係話，唔係你嘅問題，我知㗎。問題就係話，你牽涉咁多人啊！如果大家一齊同你認真嘅話，其實就唔係容易啦。呢個就係。唔係啊，同埋即係講到咁上下，其實係發現。其實大家嘅興趣有時都幾窄啊！我見你講下影相，其實大家都冇興趣嘅，係即係一講你一講影相，其他人淨係講啲女咁，其實講下點解？喂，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得意嘅 topic 嚟嘅，其他人都做到好，即係例如阿五 Sir 嗰啲，喂佢都係自己一個人 up 嘅啫嘛，都做到好成功嘅喎。喂，點解？喂，路炒花生係可以講到接咁，但係阿五 Sir 嗰啲越講越有啫。我哋話真係態度嘅啫嘛，係啊，唔係即係你有時，你本身啊，俾你嘅材料咧，其實好多人去跟啦，係咪？即係你話講新聞咁計，喂，你話講國安附例係嘛？喂，屌你真係啊！呢啲好撚大鑊嘅，其實你講唔講好咧？你講而家個氣氛又唔中意去睇啊，係嘛？因為我知道都改變唔到噶啦，我聽嚟做咩啫？係咪聽無聊嘢咯？所以無聊嘢有機會發圍，無聊嘢你又講得好笑嘅話咧，更加加分添啦，係咪啊？即係你有時即係有好多網台都需要轉型咧，你話做新聞做時事呢啲本小利大嘅，但係如果你話你講新聞，啲人都聽覺得無謂嘅時候，一係你講嗰啲大家都會有即係覺得關自己事嘅嘢咯，係嘛？即係你話哪一天我們會紅呢一套劇係講一班後生仔啱啱畢業嘅後生仔，可能係讀嗰啲同電影相關嗰啲學系啦，係嘛？可能係即係佢哋自己本身係想做電影啦，係嘛？即係至少就係三個人啊嘛，係嘛？阿 Marv 同埋另外嗰兩個咩 Gideon 啊，同埋另外一個唔記得叫咩名啦，係嘛？三個人一齊開台，就希望咧就係尋夢啦，係嘛？就講理想，講夢想。但係後生啱啱畢業而可以開台又成功嘅咧，有幾多人呢？後生仔係咪真係可以揾到後生嘅聽眾聽或者觀眾睇？我哋就算見到嗱，就算試當真啦，試當真嗰班友都唔後生喎，好多後生仔睇。但係佢哋唔後生喎，都30噶咯，係嘛？好多都係中位數30啦，係嘛？阿游學修啊，
其實佢做咗好多年呢啲，即係佢係演藝啊嘛，係嘛？咁但係如果我記得佢就係第一次開台，應該係學舌鳥。學舌鳥咧就係由雨傘運動開始抽水，一直去到而家10年啦。即係佢開台應該同我哋出道差唔多嘅時間係。阿修哥，你講下佢哋都30幾，有冇人記得學舌鳥啊？就學舌鳥就係佢啦。游學修佢一開始嘅時候扮咩？邊個扮黃之鋒噶嘛？扮黃之鋒嘅扮之鋒哥啊嘛。阿 D 哥就扮劉華噶嘛。咩獨自去鳩烏係嘛？即係佢係咁樣噶嘛。然之後仲有啲邊啲啊？我又唔係好記得其他人啦。主要佢哋兩個啦，係嘛？然之後佢有一代咧，再之前咧，再老派啲嘅就係 U Movie 啦。U Movie 就係阿司徒夾帶啦，係嘛？楊秉基咯。阿楊秉基仲越，喂楊秉基就好係咪咩啊？係咪喺旺角行人專用區嗰個咩啊？係啊，好氣量啊！係好氣量啊，係嘛？大家唔記得晒嘅真係。有冇印象？大家有冇印象啊？後生仔呢度打滾咗咁耐，你先至有嗰個即係有嗰個知名度喎。後生仔以前成日講咯，唔係後唔後生嘅問題。其實你尤其是男嘅幕前，其實係要浸一輪，你要有個味道喺度先至得㗎係。因為咧，如果你係你俾翻後生仔聽咧，或者睇咧，大家都係同一輩，我點解要睇你啫？你有啲乜嘢經歷咁了不起，可以令到我仰望你啊？有乜啊？係除非歌手啦，係嘛？即係除非歌手啦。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做評論咧，或者做演戲咧，你一定要有一定嘅累積你先得嘅。其實係，唔係即係你一開始你會惡搞 U Movie 就係搞惡搞啦，一開始就係咁啊，因為佢惡搞心急人上啊嘛，然之後彈起啊嘛。咁但係就我即係而家你講呢個哪一天我們會紅咧，佢而家佢攞啲 reference 咧，都冇好似我哋以前啊咁即係你對網台嘅閱讀嘅背景咁耐啊，咁舊啊，係嘛？阿馮總嗰啲網台大典嗰啲 reference 仲佢最多最遠就係講到咩咧？佢就係揾阿 Baby John 走去扮呢一個流馬車，叫紫河車。學到嗰種即係歇斯底里，對住個鏡頭發癲啦，係嘛？但係佢冇叫佢冇鬧人食屎狗，佢冇鬧人食屎狗喎，呢個唔得喎，呢個爭少少喎，係嘛？但係我見到佢真係都好努力去演啊！有好多網民咧都揾到啲 reference 啊，邊個學邊個，嗰個學邊個啊，咁樣樣啊，係嘛？係啊。咁然之後你又見到邊個咩邊個講啊？即係你係層疊咪擺到明，真係辦事當真咯！即係岑嘉琪點解入型入格啫？拍戲唔係拍拖啊嘛？係啊，拍拖啊嘛！即係你就溝修同阿 Jessica 啊嘛，溝幕前啊嘛，係嘛？咁最後尾咪需要溝幕前咯。咁佢就講咗俾你聽話，一溝幕前就撲街嘅，成個台就係。溝得幕前有是非啦，咁你試當真，即係你起碼有2個例子，即係溝咗幕前，而家即係 Jessica，即係都難得地都仲係即係保持嘅關係啦，係嘛？咁啊，嘉欣同埋 Loka 就唔知點樣啦，就係咁啊，一係就好似學啲財經頻道咧去搞會員制啊，係嘛？咁其實你頭先我哋講試當真又好，講呢一個即係呢個講乜香城影畫都好啦，佢哋都搞會員制噶。香城甚至乎賣嘢添啦，就賣紀念品、賣衫啊嘛，係嘛？係啊，即係呢啲，因為其實你要養起成個 channel 咧，真係唔容易啊。話你見到佢哋咁成功，咁多人睇啊，係嘛？喂，但係個 hit rate 咧，其實唔符合成本效益嘅，其實係。佢哋嗰個產量亦都好低添，你見到邊個叫我轉型賣紅豆沙？賣咩啊？迷魂紅豆沙啊？唔關我事啊！呢啲係
咁啊好難得啦，就即係嚇，即係咩啊？點解賣藝啊？係啊，賣咗藝啦！屌你真係。喂，間唔中有個演唱會，你仲想？間唔中開演唱會，喂，我已經好多橋咯，屌你！跟住又遊車河啊，又剩噶咯喎，我仲想屌。唔係我遲啲有咩嘅？有 rock 嘅，我煮個餸又試過咯，煮咗2條片喎，係嘛？已經好多嘗試噶咯，已經係啊。咁啊，其實 YouTube 咧真係好辛苦。我呢啲打工仔咧，起碼都有假期，自僱人士咧，即係要食自己。就算大 J 咁勁咧，啊，即係冇假放，連字幕都要自己打，係啊，真係好攰嘅。其實真係好攰啊！即係所以有時候我見到一啲咧，即係話咩乜撚嘢叫做係正經揾份工啊，嗰啲我就嬲啦。嗰啲人係咪完全係唔知道咧？就背後即係幾多人做咗幾多嘢啊？係嘛？開條食頻道都得啊，係嘛？即係有冇一條 team 幫我去剪片拍嘢先？有嘅話我就唔該嘅，其實係冇啊嘛，嚟去去都係自己搞噶嘛，係嘛？就算你網聚完呢啲片，咪又係自己搞呢啲係啊。大家 idea 好多，但到頭來咪自己做。係啊。喂，咁好啦，喂，今日咧就真係啦，即係你今日冇乜好講。今日就真係禮拜五，咁啊希望大家咧有一個愉快嘅週末啦嚇，咁啊記得咧就可以就用我哋嘅優惠碼啦嚇，咁啊就可以咧就係買呢一個 NMN 又好啦嚇，咁啊仲有就喂好多嘢賣啊，即係啲人話我哋而家做緊呢個賣物台啊係嘛，揾唔上啊大佬真係嚇，即係你即係開台難撈啊而家真係仲有 NordVPN 新優惠啊嘛新優惠即係嗰個可以即係去係啦有 eSIM 去旅行又得咁阿 Ray 問我咩嗜好興趣啊？有啊，大把啊，但係即係你真係要做啊，真係好困難啊！如果你話攞出嚟分享嘅時候係NordVPN 咁我哋就同呢一個即係 Sally 就搞活動 ，Sally 咧就係搞呢啲 eSIM 數據服務嘅，咁就大家啦可以用我哋嘅優惠碼咧，咁就去呢個咩啦，去登記啦係嘛，即係去買呢一個VPN 服務啦。就而家就呢一個即係 eSIM 咧，大家去出嚟撳下啦，去了解下啦呢啲折扣優惠啊係嘛？呢度有講嘅主要呢3個啦，唔同嘅折扣優惠啦，豐儉由人啦係嘛？即係睇下你要幾多啦就另外啦就Buy Me a Coffee Patreon 啦，唔使講啦係嘛？咁希望大家咧就支持下我哋啦就呢一個即係俏貓貓超市咁而家我哋又推出埋咧呢一個咧就係抗氧化維生素即係呢個咧就係即係平價版抗衰老啦係嘛？即係抗衰老咧就由呢個抗氧化開始先啦即係你抗到氧化咯，然之後你要再搞呢一啲線粒體咁就要升級去咧就 NMN 就。嗱，即係咁講，你望住陸漢文拍翻粒，你自己就有信心噶啦。係你唔想做嗱，呢個就係叫負面代言人，呢個叫做好啦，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係時候食飯啦聽日翻嚟再見，唔該晒，拜拜。拜拜。下個禮